咁喺下面咧，呢度就係一個可以控制呢一個 IP Cam 上下左右嘅一個按鈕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撳要通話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利用呢一個 IP Cam 嗰個咪同埋呢個喇叭咧，就係同現場嘅人士講嘢嘅。呢度見到可以切換對講啦，咁你可以撳呢個去試下啦，係啦。或者如果我哋而家要 cancel 呢個對話，就撳呢一個 cancel 啦。跟住喺右上角有個設定掣啦。咁我哋咧仲要去設定一下呢個 SD 卡。如果你都需要選購 IP Cam 產品，歡迎聯絡我哋。因為啱啱一個新嘅 SD 卡咧，我哋其實係需要將佢初始化嘅，咁我哋就撳一個初始化啦。跟住就等佢啦。好，初始化成功啦。咁我哋推返出前一版，跟住可以呢度咧見到嗰個 SD 卡係有咩嘅錄像計劃嘅。咁第一個咧全天候活動錄像咧就係有嘢喐嘅時候先至會錄嘅。咁如果係24小時連續錄影咧，就係不間斷24小時錄嘅。